道に迷い込むほど闇がもう一人の自分を作る乾いた叫びがくじけそうな胸を突き刺す君を誘って世界もみたいな誰にも出せない答えが僕の中にある限り来た限り届け Fly up high again 真係好彩，呢度仲未有賊入嚟偷過嘢。教授，嗰啲係呢個咁嘅箱，唔通就係私人啲書記載嘅嗰種黑暗遊戲？教授，你冇事嘛？嗰副就係千年嘅積木啦！黑暗遊戲。喂，夠鐘食晏啦，去打籃球啦！叫埋啲女仔一齊去啊！喂，遊戲，喂，你唔好成日自己玩先得㗎，間中都去打籃球啊嘛。唔好啦，次次我加入親邊隊，邊隊都會輸噶。你都講得啱嘅。好啦，我哋玩啦。其實我有時都好想同佢哋一齊玩噶，我裝咗好多嘢落書包嗰度，帶埋翻嚟噶。係啦，不如等我完成埋呢一樣嘢先。我將啲寶貝帶晒喺身邊噶。